係咯。你貼住埲牆啦，唔好咁 close， 行住後面埲牆，後面埲牆，後面埲牆行過去，係啦。好高啊！哇，行過去。哇，過癮啊！你沿住埲牆行啊，你唔好走過嚟啊！你打斜線喺埲牆度行得㗎啦。你睇下個上面嘅電視啊，上面嘅電視啊。唔好啊，家仔唔該借個，再高啲，再高啲。矮咗。行翻過去嗰度門口啦，你唔好行過嚟啊！行過嚟就唔得㗎啦。喂，呢個要睇埋視覺、聽覺同埋有味覺嗰邊啊。得未啊？咁耐嘅位，就係見到個土包。